其實我係識講中文㗎。好歡迎你啊！我叫嘉嘉，我叫德德。我有啲肚餓，可唔可以介紹一下香港有咩特色嘅小食啊？香港嘅特色小食有好多，譬如有咖喱魚蛋、雞蛋仔、菠蘿包等。呢度係旺角，有架雪糕車嚟緊啦！哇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哎呀，唔緊要，我幫你抹返啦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你真係好好人啊！我哋而家出發去維港睇煙花啦！呢度啲景色真係好靚啊！不如我哋嚟影返張相啦！你哋係咪影相啊？不如我哋幫你影啊！3、2、1，笑！香港人係咪好熱情呢？係啊！我第一日嚟到香港就已經感受到咁濃厚嘅人情味啦！記得嚟香港感受下我哋嘅人情味啦！